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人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廣播道嘅百美花園，介紹呢間靚裝修嘅兩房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百美花園 B 座一個中層單位，實用496尺兩房。咁一入嚟呢，有個玄關位可以擺鞋啦。咁呢個客廁洗手間，咁做得好靚，好舒服。開放式嘅廚房，鋪晒磚啦。咁呢邊係望返內街好開揚，咁呢邊向西，所以都會好光猛嘅。係啦，望內街。咁兩間房好企理啊！呢間大啲，呢間主人房啦。呢間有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